就同大家講咗 Spring Arts 言藝呢個名啦，同埋佢唔同嘅叫法。咁今次就講下歷史咯喎。咁言藝咧係邊個發明出嚟咧？佢嘅始創人係邊個咧？其實咧佢係一個英國嘅數學家，佢唔係一個藝術家嚟嘅。咁就係 Mary Everest Bowley 啦。咁佢咧就係阿布爾咁樣。咁佢係19世紀嘅一個數學家啦。咁佢就係自學成為一個數學家嘅。咁佢嘅丈夫咧就係發明呢一個布爾邏輯嘅人啦，就係阿 George Bowley 啦。咁呢位數學家啦，佢本身就喺學術嘅領域嗰度做嘢嘅。咁佢主要係教學生，尤其是幾何學咁樣啦。咁佢就創造咗一啲嘅方法啊，一啲活動咧，去幫佢哋去學幾何學嘅。咁啊，例如啦，點樣可以用直線變成一條曲線咧？咁聽落好似一啲好冇可能嘅事咁樣啦，但係其實曲線都可以由直線變成嘅喎。咁呢個真係好有趣啦，係明明係一個數學科嘅教學設計嚟嘅，但係就將佢變咗做一個好獨特嘅藝術創作嘅方式啦。咁 String Arts 嘅出現咧，其實咧都係喺19世紀啫嘛。咁其實距離而家都係大約100年啦。咁相比起其他嘅藝術啦，咁佢真係發展得係好短嘅時間嘅。咁 Spring Arts 由數學領域去到藝術領域啦，初期咧嘅藝術家啦就將 Spring Arts 咧作為一啲裝置藝術咁樣去展現嘅，咁佢哋咧就會喺一啲藝術館啊、博物館嗰度啊做一啲大型嘅裝置嘅作品咁樣啦。咁之後去到1959年啦，又係有一位數學家，係一個法國嘅數學家兼物理學家啦。咁佢就用咗一種計算嘅方法啦，去評估呢啲曲線嘅計算法啊。然之後咧，喺呢個60年代啦，咁佢咧就同一啲數學家、工程師啊一齊去改編呢一個嘅程式啦，佢就用呢個方法啦去設計汽車嘅車身嗰啲曲線啊咁樣。咁一樣啦，佢又將一個數學嘅計算法啦變成咗一啲產品嘅外形設計咁樣喎。咁當時呢位數學家咧，佢咁樣做嘅目的咧，就係想用數學啊嚟幫一啲設計師同埋工程師去做呢啲設計啊、創作啊咁樣。不過咧，係去到再之後咧，就喺美國啦，就有一個真係設計師啦、藝術方面嘅人啦，就咧注意到呢個方法啊，佢又發現原來用計算法咧可以整到藝術品喎。咁佢覺得咧呢一個嘅創作嘅潛能好大啦，仲有好多發展嘅創作空間喺裡面啦，所以咧佢就將呢一個嘅數學嘅計算法啦，就擺咗落去咧 String Arts 嗰度咧，就成為咗編織呢個曼陀羅嘅基礎啦。咁佢主力就編織呢個曼陀羅啦，咁佢有教學啦，同埋咧會賣佢嘅作品俾人。咁久而久之，世界各地啦，都越嚟越多咧一啲言藝嘅創作品咧，你都可以接觸得到啦。咁隨後啦 ，String Arts 都係以一個大型嘅裝置藝術咁發展啦。咁去到近幾年啦，就多咗人咧就將佢變成一啲手工藝啦，可以喺屋企都可以製作到嘅立體畫。因為每一釘每一線啊，咁佢嘅重疊啊，都可以做到一啲立體嘅效果噶。咁可能頭先聽咗我講好多咧，數學家聽到數學就已經好怕好悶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透過玩呢個言藝咧，你就會明白到點樣可以咧，將唔同嘅釘即係啲點啦，將佢連線即係連一啲直線啦，變成唔同嘅圖案啦，變成曲線啦，一啲拋物線啦，一啲網嘅紋啦。咁其實係得意嘅，咁呢個咧唔係你喺畫紙畫筆上面可以做到嘅，要去理解一個點樣可以變成直線變成曲線咧。咁你係揸住支筆嘅話，你就會畫畫畫咁就曲咗了咁樣。但係咧，當你咧可以接觸到言藝啦，拎住啲線咁咧，你就可以咧真係明白到咧點線面呢樣嘢啦。咁唔單止係數學嘅嘢嚟嘅，都係一個藝術嘅基礎嚟嘅。咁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試下玩下啦～